OK， 咁呢個就係 tap and go 啦。You did a really good job to scramble or. 咁一場波嘅開始咧，我哋就會係一個開球，我哋或者會叫做 tap and go。咁佢一陣咧就會示範踢一踢，跟住咧就會執起就向前跑噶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 tap and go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會將佢分隊咧，就會練習翻咧我哋嗰個 tap and go 噶啦。咁緊記，我哋 tap and go 之後，雙手持球跑過對面，跟住俾隊友就可以啦。可以開始。雙手咧保持持球啦，同埋擺喺一個心口嘅位置，因為有機會隨時作出傳球嘅。tap 嘅時候，隻腳輕碰咗波啊，跟住雙手執翻起就可以噶啦。